澳門呢個炮仗業嘅發展咧，比火柴、比神香都要早。三大工業行業嚟講咧，係炮仗曾經係獨樹一幟，曾經興旺。佢個行頭大啊嘛，好多嘢做啊嘛，佢一個炮仗。3、4歲嘅時候，個個都入過炮竹行。我做刺噶嘛，我做刺得人食噶嘛，真係有我啲一路噶嘛，殺咗竹啊，你嚟食噶，即係自玩啊，叫做工人啊，8味菜8味菜食喎，8個人一個人咯，10歲咪80人咯，各人就多。他唔濟人都做過炮喎，喺他唔濟人做冇又做喎，一手往下翻嚟幫貓去參人咯，參人而作。我咧響江面做咧，唔第一第二噶啦，作炮啊，日日都30幾餅嘅。如果功夫旺咧，做下欄嘢連成咧。7個200蚊糧嘅，嗰陣作下好香嘅啫，一條飛得幾毫子嘅啫。作炮、追炮、槍筒口、包炮，乜嘢都做齊嘅喎。即係一個炮仗我有機會做啊，好多功夫㗎，話72行嘅一個炮仗。佢有規矩嘅，我做啊唔做喎，我哋呢間廠做。規則嘅，一炒又嘢，一冇得做就冇念嚟做炮竹行咯，簡咁長。5月節食咗5月節粽咧，一路旺到食咗個125餅咧，就起手啖啦。一日咧得10餅8餅炮咁分俾佢做啊。叫我講台灣咧，氹仔啲人咧冇咗個生活度。係生活就係靠炮竹嗰行。炮竹行業啊，真係最怕就係嗰個爆炸啊！咁因為歷史上咧，佢曾經係試過好多次呢個爆炸事件啊，死好多人。即係當然已經係盡量做好多呢個防護工作，但係都難避免。我就喺度，我頭髮一燒咗，如果走唔快啊！我人命都冇埋啊！冇得做噶，真係冇得做噶。你做到一張路咗，佢空氣扯你話咁仔用啊！人哋隔離嗰個作我走遲啲都走唔到啦。人哋陀你唔係你自己，你都話好危險㗎。叫做殺人我樣嘅，後者就嘅作個炮嗰啲人抽用啊。我才知旺咗一陣人上嚟咧，作個炮啊，有大隻燒得唔想見參人咧咁，砰做出嚟，嗰個細刺都冇人睇細噶嘛，我抱佢出嚟，執住就好嘅。不過個大隻咧，其中我等一步啊！個火藥咧貪唔過等一步喎，以後都冇用，我將條命咪算啫嘛。我係咪賺嗰作炮賺嗰啲錢啊？就可能會真係好陰功。炮竹廠就咁樣咁冇咗都上對面啲工人冇好處嘅。我講真，我冇真，或者開工啲炮炸死咗啦，冇棺材先少，冇棺材你冇錢補嘅，我賠緊幾多錢冇得賠嘅。
其實炮竹業喺澳門嚟講係經歷過起伏嘅階段，但係畢竟歷史上咧，呢個炮竹行業喺澳門嚟講仲係一個好重要嘅行業，啊曾經養活咗好多澳門人、好多家庭，所以呢個行業喺澳門嚟講咧，歷史上咧係有佢貢獻、有佢嘅作用。